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睇睇呢本叫做《英文科事前重點訓練》，係啦。咁佢有小一至小六嘅，係啊，覆蓋晒成個小學噶啦。咁啊，每一個學期咧都有上下兩冊，係啦。譬如小一咁啦，有1A 1B，係啦。佢分咗上下學期嘅2A 2B。咁啊，同埋咧佢就好清晰噶，咁啊就唔會話你好似你用工作紙咁咧，你想揾邊度嘅時候咧，又要玩又唔知喺邊度揾咁樣，係啦。咁佢就有目錄，係啦，啲目錄都好清晰。譬如你想揾邊度，揭翻開嗰頁就得噶啦，係啦。咁佢跟翻晒教育局嗰個課程啊，係啊，所以一定啱你教科書嘅。同埋咧，佢用咗好多中文，係啦，好多中文去解釋嘅，咁俾啲本身中文係母語嘅小朋友咧，都更加易明白，係啦，睇下係嘛，係嘛。咁每一課咧都有解釋啦，之後就有啲練習俾你噶啦，係嘛，練習係啦。咁書後邊就有答案，係咪好清晰？就唔會話我想揾嘅時候又唔知喺邊度揾。係啦，咁呢套就係我今日介紹嘅英文科事前重點訓練。多謝大家。